嚟喎，阿俊仆街，阿俊，唉，漏閘我爆咩？收尾贏底咯。點解啊？幾撚勁佢哋激推鬥志啊！仲要唔係尾嗰，係真係大包喎，爭幾個馬位嗰啲喎。但係做呢個㗎，13隻馬一齊好似係嘢，即係夾埋人，嗰個計馬有計人喎。好噃。啊！又俾人正睇又俾人封咗，太假喎！應該今晚我哋出嚟嘅，靚仔咯。我同你話換籠嗰陣時，我係嗰啖嘢換咗，係咁慢慢嚟啦。屌我唔會抌得好，抌得係啊！而家屌你兩位，整一整。係啊，想睇都冇得睇。所以咪慢慢抌啦。屌，尋晚話晒睇波睇到4點，你睇晒？係你睇波啲冇啊，咪就係冇咯。如果唔係睇到6點幾啊，點嚟？真係係啊，頂到啊！你啊，天光都冇瞓過先，未開咗出嚟啊！我12點瞓咗，你俾嗰邊啊嘛，2個零鐘頭，跟住睇，睇到天光都冇瞓咗咪啫。我點幾開始瞓咯。我自己會炸醒嘅，屌冇㗎。我而家3點幾冇㗎，真係炸嘅。仲要人先要。我俾3點俾你5分啦，隊長。啱啱就打開。一落，你都揀住嚟。好噃。哇！大啲嚟啊！好啊。即係我有幾個波成。我抹佢嘛。打屎啫你自己企得唔靚。燒咗佢嘛？佢都空曬，過去企到腳，不過佢企個波唔靚啊嘛。你都腳係。哇！屌我！如果你抹到佢，起唔到腳啦。我就住佢啊！依家。就住佢啊！佢啲真係講嘢真係。點解啦？又唔交你講。靚波！屌隊長拍佢，我驚佢傷。好撚殘嘅呢兩個。自己有嚟啦！話又想打嚟，就減1啊！阿雍澤啲波咧，俾人打到9號就上咗3分。因為都俾人打到啊！雍澤再執多啲咯。得個位靚。哦，得順。哇！你哋咁撚高！哇！屌！一個停啊！我都未知喎。靚波！好啊！真係堅好喎，好喎。咦，出到好快啊！好快！哇！你嚟喺度吹，都係激到你喎。幾遠啫？個波唔夠喂！啱啱落機啊佢。慢咗幾多啊？講嚟聽下。0.01秒係嘛？好問我。射入嗰個窿度。中間嗰個第3格原來射。做咩啊？而家拍條啦。我打個邊喎。睇飲佢。我仲要避波啊！真係前面個避開咗，避開喎，避唔到啊！馬嚟，好過哎呀！哎呀，點解又翻嚟咁高張做咩啊？你個波又唔到，留下咁樣。我嬲佢。
係咯，做乜嬲豬？嬲啊？阿巴卡你啊？係嘛？出仔啊！呢個 Hello。我大個嗰度。要 mention 呢樣嘢嘛？我都係對你有。阿連唔係嗰個位嚟嘅喎嚇。我幫。真㗎，3門。點解而家幾個鐘㗎都？而家幾點啊？加啲幾啊？好，幫你講。哇！我睇喎，即係請一個鐘成個鐘，我哋10點機程。今日早咗請啦。係啦，一個鐘啊。係咯，我哋咁夜。嗰啲食幾個字一夜。我哋頭場蒸氣咧，頭場笪地沙蒸氣。窩喎，蒸氣窩咁。咁啊，同人哋好輕鬆。好輕鬆，幾多層？巴士嗰場啊，就係咁噶啦，睇。碌雞喺度，經理啊嘛。你去啊！咁要睇隻拗柴啊！你咁射，射啊！屌你一腳波！咩啊？學緊我啊嘛！如果你睇我啊嘛！佢企唔穩又咬過咯。佢上身同我上身。係啊，佢咁樣好容易咬到㗎咁樣。咬啊嘛！係啊，佢咁樣你撞一撞咧，其實即係嗰隻上十嚟㗎，即係食晒力。因為冇一啲嘢仆街。揩一揩佢企唔穩。係呢個女嚟㗎。應該有着衫嘅，由小到大嘢啊！應該由細到大分辨佢呢樣嘢嘅喎。真係好方便大家係咩？從個女嘅角度嚟睇啊嘛，而家我都冇我個女1歲已經同我講話，我睇誇啫。即係同佢變化，但係佢會學老豆咯，即係譬如你屋企，即係學老豆嘅。係啊，你屋企係啊，係啊，你屋企如果唔着衫，所以我都太開放啦，而家啲人。有一場嚟睇下佢，有一場嚟睇下。我教佢咧嗰啲阿姑姐走嗰陣時咧，見到都正啊嗰啲嘢。都教佢識佢咯，你男女仔就可以錫佢，男仔就可以錫佢咯。呢個係好嘅，好親戚嘅，呢個真係服務真係。變成咗我寫啊，我寫。拍數據。